Hello， 歡迎又翻嚟3個笑聲愛回家。咦 ，Patrick 又係你喎？係，因為我記得上次咧第一集嘅時候咧，就同你做個簡單嘅介紹啦，點樣用呢個玄學嘅角度係嘛，研究下應唔應該移民，或者點樣移民，或者去邊度移民，好多迴響喎，好多朋友話：喂，好得意喎，原來係啊，好多人揾我招你個頻道係啊，真係係希望幫到你，亦都希望多啲嘅 content 啊，對於我哋嗰個台，因為好多時啲朋友話：咦，未聽過會用呢個方法，所以我覺得幾有趣。咁啊，不如就揾阿 Patrick 做一個系列啦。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即係譬如一個系列，我唔知可能係每一季我哋就出一集咁樣。好啊好啊！咁啊 Patrick 就會講一啲我哋叫做比較 juicy 啲或者一啲例子。係啦，幫多啲人咯。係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咁啊，不如就預備嚟咯喎。咁啊，節目開始之前都係記住訂閱、分享、點讚3個笑聲愛回家。咁出發啦喎！好 ，Let's go！Hello， 嗱，前言講咗啦，咁啊，阿 Patrick 咧就會有一啲比較 juicy 啲、有趣啲嘅例子。咁當然啦，可能同移民係有啲關係嘅，因為我哋3個笑聲愛回家就係同大家講下移民加拿大。咁但係唔一定係加拿大，可能係英國或者其他地方都得。係咪咁啊？Patrick 有冇一兩個你覺得比較有趣啲，用你嘅經驗、用你嘅學識可以其實幫助到佢哋，又可能唔好變好？其實都真係好多呢啲移民嘅朋友揾我。其實咧，啱啱我開始經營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我諗有10個8個嘅移民媽媽揾我，通常都唔知點解係媽媽揾我。係咪因為小朋友讀書咧？係，同埋咧唔知點解男人去問命咧會有少少緊張，同埋咧中意揾女仔幫，揾媽咪去幫。咦，有趣喎！其實都可能係一個 sign 嚟嘅，因為咧好多佢哋嘅問題遇到咩問題咧，就係去到英國之後咧，個老公唔做嘢，唔翻工。咁啊，家頭細務咧就交晒俾老婆負責，係啦，連算命問命都要揾老婆 job looks， 係啦，然後揾我，跟住咧，咁一開始佢哋問命都係梗係唔會講俾我聽係發生咩事啦，咁就話我移民，我移咗民，咁樣你睇下啦，咁樣，咁然後一睇嘅時候，咦，好似生活唔係好開心嘅，我睇到，即係並唔係話移咗去我揾到一片天啊，而係有啲通常10居其9都係唔係咁開心啊，辛苦適應。我覺得聽好多，但係當然，譬如喺我哋譬如我睇 YouTube 咧都見到，其實佢同佢想象之中好似唔係太符合。係，同埋發覺個老公突然間好懶，好躺平，中意喺屋企咧睇呢啲嗰啲抖音，刷啦喺度刷視頻。係啦，咁然後咧就話個小朋友啊又唔湊啊，跟住小朋友其實小朋友冇問題嘅，但係咧兩公婆嘅關係咧好似多咗好多考驗，係啦，咁啊其中有一 pair 咧就好記得就話老公咧之前咧讀書係好犀利嘅，係一啲名牌大學畢業嘅，咁但係咧去咗英國啦，諗住就一片天啦咁樣，點知就每況愈下，諗多咗啦，我諗佢哋係啦，就話老公唔翻工啊，跟住家頭細務翻工啊，洗廁所各樣咧都係老婆負責，問命都係，咁然後問我有咩意見，咁我都見到其實個先生係啱啱轉大運就移民啊，其實轉大運咧就係一個人嘅里程碑嘅改變嚟嘅，佢突然間佢躺平咗，或者覺得我唔想再辛苦，即係佢之前其實就好勤力嘅，但係你個轉大運意思即係話由好勤力變咗唔勤力，係啦，一個誘因，所以移民。並唔係話我移民跟住轉大運，係因為我轉大運，所以我突然間有個我想躺平，或者我想舒服啲，我想改變下現狀，突然間就放棄咗香港嘅嘢，去咗移民，咁然後都同佢命格上面產生咗一啲問題，因為本身佢已經有懶根喺度，係啦。不過喺香港咧，其實喺香港只不過喺香港勤力，行緊勤力運，但係一過咗個勤力運之後咧，即刻轉翻原局嘅懶運。懶人被動運之後咧，就好似入翻個溫室咁樣。係點會知道咧？係個老婆話翻晒俾你聽。唔係我睇到，我話喂，佢話你睇埋老公，我話你老公係咪唔做嘢好懶嘅，好被動㗎？佢話係啊，我老公乜嘢都揾我做㗎，而家連睇命都係。咁啊，其實好凹凸配嘅，因為個老婆咧個命咧就乜嘢都做晒，個老公就乜都唔做，perfect match 係啦。咁就喺呢個時候咧。
我見到個老婆嘅大運就轉咗一個忙到勤力係啦，勤力到嘔血嘅運。係我老公就突然間轉咗一個非常被動舒服運。係係啦，咁啊形成一個咁嘅。OK，你話咗俾佢聽啦，你話咗俾佢，咁佢點樣做咧？下一步？咁我都講一個事實俾佢聽。咁老婆係咪真係冇得救啊？你好難改變佢，你要改變咧係改變你自己嘅態度。係啦，即係起碼唔好嘈交先，你都認清咗佢係咁樣。佢而家鋪墊落嚟即係大運10年嘅嗰9年嘅流年，佢都係大概係咁樣，唔係話啱啱第一年啫喎。係啊，咁你自己咁佢小朋友仲啱啱小學添，係啦，咁啊即係有排捱啦。咁我都俾咗個 warn 佢咯。咁我話俾你，係咁樣㗎，咁樣咁你自己 be ready 啦。咁起碼唔好嘈交先啦。同埋你管理好你期望，管理好你對你先生嘅期望，你知道佢係咁樣，咁你咪自己去。但係搞掂咗，問完先生啦，有冇跟住個太太問埋個小朋友？應該通常都問埋嘅喎，即係讀唔讀書啊？點啊？有朝住邊條路去走啊？乜嘢？我唔知會唔會去到咁深入，就係讀咩專業好啊？通常小朋友咧，睇讀書運好，亦都係好簡單，就係睇佢本身資質上咧勤唔勤力先嘅，有冇啲自律運係啦。如果有啦，好再睇埋佢大運，即係可能讀書係黃金期頭嗰20年嘅啫，係嘛？咁頭嗰10年嘅大運，可能10歲至20歲，或者1歲至10歲嗰20年，佢係付出啊，定係被動懶人咧？咁如果係被動懶人舒服咧，咁就扣咗分嘅，即係原局佢就算讀得叻，但係佢都扣咗一半分㗎啦，可能沉迷咗去打機或者係唔係好喐動咁樣。但係如果佢又勤力，本身命又好咧，呢啲就會好大機會入神科嘅。咁但係通常好少10居都冇。即係你要撞即係幾樣嘢先有得咁講。係啦，本身命底再加埋佢嘅勤力付出。係啦。咁除咗呢個有冇邊啲你又覺得都幾有趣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？有嘅，咁都有成功嘅例子嘅。有一個女仔咧喺香港咧，佢就已經有揾我傾偈。佢好迷失，好 lost 嘅。係啦，不嬲咧，佢喺呢個第8運咧，即係2024年咧之前咧，佢都揾唔到自己嘅。即係幾多歲度咧？你嘅呢個大概？佢幾多歲？係啊，即係佢36歲左右。OK， 30零歲嘅。係啦。咁佢喺去英國之前咧，佢嘅自我存在感好低，覺得格格不入，因為香港節奏太快啦，佢自己好被動，見人佢都面紅嗰啲人嚟嘅，講兩句都面紅嘅。咁然後咧揾咗我啦，問我喂適唔適合移民？我見到佢有啲吉星喺移民宮嘅，咁同埋咧我見到嘅位咧就係佢入咗第9運之後咧，佢個人咧好似出翻個窿出嚟，出翻個窿啊，係啊，咁啊出翻個窿。咁啊，即係其實佢係提升咗，信心提升。我話你試下啦，我話你準備行一個好嘅運，你做咩決定都唔會太差嘅，都係會係朝咗一個好嘅方向發展。咁我話你都去啦咁樣。咁之後去咗之後就2年啦。咁佢覺得喂 OK 喎，即係佢23年去嘅係啦，喂 OK 喎。咁啊信心提升咗喎，跟住又讀咗一啲專業史咁樣又幾好咁樣係啦。但係佢有冇問你話？移民佢應該喺英國啦，但係佢嗰時有冇話我想去英國啊、美國啊或者加拿大？有冇呢方面去同你問過相關嘅？都有嘅。咁我都會俾嘅意見就係，因為我哋有個之前我講過第一個 top 第一個系列第一集啦，我講過話有個移民地圖。咁我就話喺英國咧頭嗰幾年好似唔錯，個能量幾配合到你喎。咁不如你去英國啦。咁佢話係啊，我都係本首選係英國啊咁樣係啦。咁之後就係咯，去英國啦，咁啊都幾好發展得。OK，頭先咧節目開始之前，你有幅圖話想講係關於咩咧？嗰幅圖係啦，嗰幅咧就係一個我哋叫 birth chart， 一個我哋嘅生命個嗰生日圖。生日圖係啦，生日圖。咁呢個咧係我哋叫西洋占星圖啦。咁其實咧呢幅圖咧就一個宮位咁即係有12個宮位，一幅圓形嘅圖。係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就係呢度係啦。係啦，咁佢咧就係記載咗你出世個年月日時，當刻9大行星分佈位置，咁配翻12宮位。咁12宮位咧就係講緊我哋人生12種唔同嘅環境領域。咁入邊有個宮叫9個宮啦，第9個宮，佢係講緊移民啊、遠方學習啊、升學啊，或者係再進修啊，去前瞻啊，去睇啲世界各地嘅嘢。咁通常咧呢個位咧多星嘅人咧都有移民嘅衝動或者學外語衝動。有啲人咧就可能係早就移咗民，有啲人就可能係佢唔係移民，但係佢中意學嘢，中意進修，跟住又讀法律或者係語言啊，其他係啦，對外國文化好有興趣。有啲咧9個宮咧有啲情人星咧，中意同外國人一齊嘅。OK，係啦。
但係睇呢幅圖，你會唔會睇到佢幾多歲？譬如有個小朋友手抱嘅，或者1、2歲嘅，點樣配合到你頭先呢個 birth chart 咧？係咁，其實都好多啲親子盤揾我，即係啲媽媽揾我，即係有小朋友。其實我覺得越細做越好嘅，有得改變。係啦，有啲真係啱啱出世就揾我睇。咁我見到譬如9號宮多星嘅，咁我話俾佢聽，佢可能對一啲課外知識啊，或者外語係會有興趣喎。你可以多栽培。又有趣喎！呢個真係基本上，如果係手抱又好，或者1、2歲嘅時候，有陣時你都諗下點解我培育呢個小朋友？但係我又唔知道佢咁細個。反而我覺得越細揾我做越好，因為有時有啲媽咪已經係講緊個小朋友已經11、2歲或者10歲，我覺得就遲咗少少，因為佢哋會有啲人咧，即係可能喺傳統中國算命咧，佢會覺得細個唔好算啊，會批壞嘅，大個先算啦。但係咧西洋占星圖就唔同，佢講緊佢唔係講緊純係呢年好呢年唔好呢年好呢年唔好，係講緊喂你個人個性格個心性點發展，點樣培育佢啊？佢有冇拉扯，有冇緊張啊？係講緊點樣教育佢。因為你第一集已經講過啊嘛，上集就係講過就係其實一出世就已經有啲嘢定咗落嚟啦。係啦，跟住你就可以根據翻佢定咗嗰樣嘢咧，點樣再去做啲調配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反而可塑性大啲。當佢大定咗嘅時候咧，佢話 Patrick 好多問題，咁我就變咗當大人盤睇啦。咁就話呢年好啲，難改啲喎。呢年冇咁好，呢年係啦，會反而係咁樣。所以越早做，我覺得越好。好有趣喎！即係嗰幅圖理論上俾你個 guideline，但係每一個人其實理論上都會係唔同嘅。嗰幅圖嗰啲星位係咪可唔可以？係啦，就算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即係星座、太陽星座，譬如雙子座咁樣。係咯。咪個個一樣，成個6月、5月咪個個。係啦，我相信好多人會問呢樣嘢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個係一個誤解，呢個係一個商業嘅算命商業嘅星座。咁其實太陽即係講少少 knowledge， 即係譬如太陽星座係講我哋做人嘅 style， 譬如雙子座係中意我自己雙子座比較輕快啊，轉動快啊，或者變化或者係有趣嘅機靈啊咁樣。咦？但係你講緊幾點出世咧？你出世嗰日個雙子喺邊個宮位？如果又唔同嘅。係啊，如果let's say我係9號宮嘅，我真係太陽落喺9號宮嘅。咦？咁我一生出嚟我就會對外語好有興趣。我係用雙子嗰個性格嗰個做人嘅 style 探索。哇！原來學外語咁有趣嘅，我中意外國同外國人溝通，我中意去外國嘢，我中意好細個同外國已經有情緣㗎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我係let's say我1號宮係講自我，我宮，我個人咧我就咁㗎啦，我個人就係咁輕佻㗎啦，我咁輕快，我做我自己，我好勇於表現自己，即係話你就算同一日生日1月1號都好，如果你唔同鐘數，你太陽喺唔同宮位都有唔同嘅人生。嗱，高手啊呢啲，嗱太深入啦，係啦，直接揾阿 Patrick 啦。我唔喺度講太多啦。咁啊，留翻應該仲有好多唔同嘅基礎，咁我就留翻下次慢慢再同大家講，好嘛？好啊。OK，咁啊，麻煩晒先 Patrick。咁啊，節目完之前都係記住訂閱、分享、點讚3個小生活回家。下次再揾你慢慢傾到 Patrick。OK，拜拜。